Hello，大家好。最近我都終於的起心肝咧，就將個 sofa 咧就抬咗返公司啦。然之後就嘗試拆開個底，睇下到底點解會冇咗一啲釘位啦。因為呢個釘位冇咗之後咧，就成張 sofa 好似好浮腫咁啊，好肉酸啊。所以我就要拆開睇下有冇得整啦。要起嗰啲布呢，我就用我手頭上面有嘅架撐啦，就係用個鑿啦，用個錘仔啦，同埋用個鉗呢，就去掹咗啲釘嘅。但係搞下發覺呢個方法就太嘥時間啦。我又要買把新嘅釘槍。見佢有一啲起釘嘅工具啦，我亦都順手淘咗一個嘅。用呢個起釘嘅工具去起釘嘅話呢，就速度真係快好多，而且亦都比較有效啦。所以如果大家嘗試要去釘呢啲布類嘅物品嘅時候呢，呢個起釘嘅工具似乎亦都係必不可少嘅。打開個底呢，就會見到啦，其實成個梳化嘅結構都係用啲好渣嘅木去製作嘅。就靠嗰啲紅色嘅尼龍繩呢，就去令到個梳化嘅表面有一啲凹落去嘅坑啦，或者叫窿啦。而呢啲尼龍繩斷咗，咁當然就係要換咗佢啦。首先第一步呢，我就要將啲紅色嘅尼龍繩拆咗佢嘅。由於我已經有一個新嘅起釘器呢，就唔需要用一啲好老土嘅方法，慢慢去揾個鑿去拆佢啦。然後咧，我就拉起條尼龍繩啦，就睇下到底佢個底係點樣啦。原來佢喺個布面咧就車咗有一個環喺度，就等嗰條尼龍繩可以拉住，就喺個布面形成咗好似有個釘位凹咗落去，令到個造型就比較好睇嘅。當發現咗其實成件事就唔係咁複雜嘅時候啦，當然啦，我就連嗰啲本身未斷嘅尼龍繩咧，我都剪斷埋，就一次過全部換新啦。舊嘅尼龍繩咧就唔好一嘢將佢拉咗出嚟，因為佢嘅作用咧就可以再將啲新繩帶翻過去，令到你做嘅時候咧就少一步功夫啦。當然有啲可能已經斷咗，就連個頭都冇埋嗰啲咧，你就要喺個背脊篤一篤佢，就令到佢嗰個頭咧就出翻嚟，然後就再穿嗰條新線落去。當然就會嘥多少少時間，但係都係一個相當之容易做到嘅動作嚟嘅。拉嗰條繩嘅時候呢，亦都要留意翻嗰個凳面嗰啲釘縮落去嘅深度啦，係咪同隔離左右一樣啦？就唔係話斷估求其掹行佢就打釘啦。而打釘個位置呢，你見到有張白色嘅膠紙呢，其實目的呢就係減少佢嗰個繩同埋嗰個木材個角位嘅摩擦啊。當然你話嗰個作用係咪好大呢？就我覺得都未必話有十分大嘅影響啊。但係既然都已經拆開咗嚟做維修啦，做多少少功夫就唔好理佢有冇效啦。反正有限錢有限時間嘅時候就做多少少啦。希望佢就可以再玩耐少少嘅時間咯。拉好晒啲繩之後呢，就可以將個底嗰塊黑色嘅冚呢，就釘翻實佢啦。釘翻塊布，其實就成件維修嘅過程都唔係花咗太多嘅時間嘅。但係就可以將呢一張本身我已經對佢有少少厭倦嘅梳化呢，就復活翻啦，整翻靚個面呢，就可以繼續用。但係呢，就我一直都希望呢，就我嘅梳化呢係有個腳凳嘅。亦都趁住呢個機會呢，我亦都想新整一個腳凳俾佢。腳凳嘅面積咧就唔係好大張啊，所以我又會用我嗰啲環保嘅材料啦。大家見到咧，裏邊就仲有成沓嘅白色封咗面嘅6分板啦。呢啲板我只要喺呢個尺寸底下嘅話咧，我都係會用呢啲板啊。一來係環保啦，慳錢啦，二來佢亦都連個面都已經貼好晒。所以我覺得咧就其實有陣時用二手嘅材料咧都有一個好處喺度嘅。鋸木板嘅時候咧就要留意翻個刀具啦。譬如一般嘅木工刀具，通常佢嗰啲齒係會比較疏啲、比較大啲嘅。
咁佢如果有個色板喺度嘅時候呢，佢好容易就會連個色板嘅面呢都打爆埋嘅。咁因此呢，就有啲方法就係話粘啲皺紋膠紙上去呢，就可以減輕嘅爆口嘅機會啦。咁但係我覺得更好嘅就好似我咁啦，買一個幼啲瓦嘅密啲瓦嘅鋸碟去鋸木材。咁當然個速度就會慢啲啦。咁但係相對地你鋸出嚟呢，佢嗰嘅鋸口咧就唔會咁容易爆，咁但係都要留意翻啦。咁如果係要嘅嗰一邊呢，就向上，即係向住面咁樣去鋸。咁你唔見光嗰邊呢，先至向底，因為向底嗰邊呢，通常都會比較容易鋸到爆晒岩岩巉巉咁樣嘅。咁跟住咧就可以喺工件接口嘅地方咧就搽黃色嘅木工膠水啦。咁木工膠水咧就要去啲木行先至買得到嘅。咁其實白膠漿亦都可行嘅。最緊要就係膠水再加釘，而唔係單單其中一種。咁當然啦，你譬如只係貼件色板，咁好多時你見我都係搽膠水都 OK 嘅。咁但係如果你牽涉到一啲結構性嘅嘢，即係譬如一個吊櫃嘅話，當然打釘，而且打多啲就會就係穩陣啲啦。咁但係如果你譬如話只係個地櫃，又或者只係一啲表面嘅裝飾嘅東西呢，咁就唔需要落太多釘嘅。咁所以就落釘幾多，咁我就覺得呢啲都唔係太重要啦。你中意咪打多幾粒咯。接住落嚟呢個步驟呢，都算係我嘅少少失誤啦。就係我開頭諗住就直接將嗰啲箍筍嘅物料，即係一啲軟墊嘅物料黐上去呢個木箱上邊嘅。咁但係呢，就佢嗰啲角咁死直嘅時候呢，就轉彎嘅時候會比較難轉啲，咁所以我就諗住用個收邊機將呢一個角位呢就刨一刨佢。咁但係嗰啲釘喺度嘅時候呢，就有機會撞傷咗個收邊機嘅刀具啦。咁所以我就要將個釘打深少少。咁如果一早我有諗到咁仔細嘅話呢，其實應該喺嗰個打釘個步驟呢，就將嗰個封泵嘅壓力呢就調大少少，令到個口釘呢就打得深入啲。咁唔需要再做呢一個咁嘅步驟嘅。全部邊位呢，咁我都會用收邊機，利用一個45度嘅刨刀呢，就同佢刨一刨佢啦。咁刨完之後呢，就成個凳呢，就唔會再有啲好死直嘅角位啊。咁下一步呢，當我粘一啲防撞上去嘅時候呢，就會容易啲轉到彎。咁同埋轉彎嘅時候呢，個彎位亦都唔會好似腫咗一嚿咁樣咯。跟住就係我嘅防撞物料出場啦。咁我嘅防撞物料大家都見到啦，亦都係舊嘅，都係執翻嚟嘅。咁大家都會可能會有個疑問啦，執翻嚟嘅物料得唔得呢？咁當然啦，其實呢啲防撞物料你只要唔係已經耐到散晒嘅話呢，就冇話唔得嘅。咁至於你話會唔會係唔乾淨呢？除非你直接係你嘅皮膚係會接觸到佢嘅表面啦。咁好似我只不過係利用咗佢嗰個軟墊嘅部分，咁但係我個面呢都係會再包一啲同我嗰個梳化差唔多顏色嘅布料上去嘅，咁所以其實我又唔會直接接觸到嗰個物料嘅時候，咁我又覺得其實用舊料又有乜所謂呢？咁當然啦，前提係呢啲物料係要乾爽乾淨，唔係浸水，唔係發臭，唔係有蟲嘅情況底下，咁我先覺得呢啲係可以再做或者再用嘅物料咯。原本咧，我諗住就成幅黐上去啦，即係搽納士德膠水黐上去啦，咁直接轉彎啦，咁等佢唔好有咁多斷口喎。咁但係實際上，當我覆上去嘅時候呢，其實呢個物料都幾硬啊，好難直接就咁轉到彎。咁結果我就將佢切成4塊，然之後就貼上去啦。貼上去呢，就用納士德膠水啦。咁首先將兩面要貼合嘅面積咧都搽滿晒膠水，咁千祈唔好慳啊！搽滿佢之後咧，就等大約10至到15分鐘啦。咁有時可能長啲時間，有時短啲時間。咁你用個手指去感受下個面咧，佢輕輕仲有少少黏黏地手咧，就係最佳嘅貼合時機啦。咁有陣時如果太濕嘅時候咧，你將佢撳埋一齊咧，佢又可能會彈翻開。咁太乾嘅時候咧，佢可能就失去咗呢個貼合嘅能力。咁所以要用得好個納士德咧，就掌握個時機非常之重要啦。咁貼嘅時候咧，就用力將佢撳實啦。咁好似你見到個畫面裏邊，我就同一時間咧就黐完一塊又黐另外一塊。
咁喺業界裏邊，其實啲師傅咧就一次過搽好多塊啊，因為當佢等緊光嘅時候，咁啊唔好嘥咗啲時間喺度等啦，咁啊所以一路搽一路搽到嗰啲第一塊都可以貼上去嘅時候，佢翻轉頭就黐上去，所以咁成個流程咧都其實唔會話即係有一啲空白嘅時間停咗就等嗰啲膠水睇下佢得未，咁就唔會有呢啲情況嘅。咁但係好似我呢啲物料啦，黐完落去其實佢真係有少少本身係咬咬地會彈翻起嘅時候呢，就要用另外一個方法，就係要揾啲鉗去夾實佢啦。咁當然啦，未必需要每個情況都夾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想個效果好啲，利用一啲鉗去加壓，然後呢就等到佢可能24個鐘，咁可能即係第二日再去做下一個步驟嘅話呢，咁佢就會更加之實淨。然後咧，我就攞啲卡板木箱嘅木材咧，就嚟做翻個凳面啦。咁其實就用呢啲木材就相對地嚟講，佢個硬度就麻麻地嘅。咁但係始終我嗰個座椅嘅面咧，愛嚟坐下，愛嚟晾下腳，其實就唔使太過受力。咁同埋中間我會挑翻空咧，就落翻啲彈力帶嘅。咁所以只要佢係有翻咁上下實淨，咁用舊嘅木材，我覺得亦都係可行嘅。所有切割過嘅木材咧，最好就係揾個砂紙柄燙一燙佢啦，因為有陣時嗰啲木刺咧非常討厭嘅，佢會唔知幾時咧就撐落嚟咗嗰隻手嗰度啦，咁然後你要掹翻條刺，又嘥時間又痛啦。而且咧，有陣時呢啲木刺佢出現嘅時候咧，可能喺你木與木之間搽晒膠水打釘嘅時候咧，嗰少少木刺晾起咗塊木咧，你話佢影響又可以話有影響，你話佢冇影響又冇影響。總之咧就養成一個好習慣，就係逢咗切割過嘅地方都燙一燙佢，呢個就係最好嘅做法嚟嘅。同樣另一個係會值得養成嘅習慣咧，就係喺嗰啲原木嗰度咧，就最好都油翻浸光油上去啦。咁啊，呢個純粹一個保護嘅作用啦。咁當然你話喂，嗰件嘢都唔係我自己用嘅，咁當然啦。如果你唔係你自己用嘅，咁我冇嘢好講啦。咁但係如果我自己用嘅話咧，所有原木面我都會油翻浸瀝架上去嘅。無論你話嗰件木嘅面可能係喺一個你睇唔到嘅地方啦，咁啊令佢耐用咧，呢個就係我覺得係最大嘅主因。咁當然啦，你話喂，我面嗰度我要黐膠板喎啊，我仲要貼木皮喎，咁呢個咧就冇需要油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原木照原用翻呢個原木面嘅話咧，就油光油係必須嘅。呢件 cushion 咧就係我以前嗰張雙人梳化改單人梳化嘅嗰條影片剩翻嘅材料嚟嘅，咁啊真係唔好嘥啦！我又再用埋佢，就愛嚟整呢張腳凳啦。咁啊，大家見到我中間嗰度咧，點解要用彈力帶咧？其實我就係希望你坐上去嘅時候啊，或者你晾隻腳上去嘅時候咧，就唔係死咕咕咁樣啊！如果你會用一塊平嘅木板裝嗰塊 cushion 上去嘅話咧，坐上去個感覺會比較硬同埋比較實在嘅。咁啊，我覺得嗰種感覺反而唔係幾舒服，因為大部分梳化佢中間都係彈力帶啊、彈弓啊，就唔會係一個原木面俾你坐上去嘅。咁因此我中間咧就再用彈力帶做咗一個織咗一個好似網咁樣嘅空間啦。咁啊令到你隻腳晾上去嘅時候咧，就會有種自然嘅下沉嘅感覺咯。彈力帶咧，我就喺淘淘嗰度淘翻嚟嘅。咁當然有唔同嘅闊度可以去選擇啦。咁我就揀呢個闊度咧，都係沿用翻我見過嘅材料啦，即係相對地接近都係呢啲尺寸。咁我就揀咗呢啲尺寸啦。咁用嘅時候咧就不能夠拉得太緊啊！拉得太緊咧，你又擔心嗰啲釘佢唔住啦。咁啊，亦都拉得太緊，可能會有機會一坐落去斷咗啦。咁啊，但係如果你話放得太鬆咧，又有機會即係你成個 pat 坐咗跌咗落個窿入邊咧，個彈力帶都未發揮到作用嘅。因此就我個人感受啦，大約你裝完個彈力帶個彈力之後咧，你裝一條啦，咁啊撳落去，大約一隻手掌落到個窿裏邊就差唔多啦。咁當然啦，你又視乎翻你個面積越闊，
咁你牽涉到你拉嘅有越行，咁通常大力帶唔會話成個面都單獨咁用嘅，只有我呢啲咁狹窄嘅空間你先至會用嘅啫。咁如果你係一張梳化，咁彈力帶通常仲要配搭埋彈弓一齊用啊。咁呢方面呢，我就冇太過詳細嘅資訊啦，咁亦都冇太多相關嘅經驗啦。咁我純粹靠我自己睇得到嘅，咁我就做呢個腳凳所需要嘅資料啦，就係大概頭先我所講啦，就一隻手掌沉到落去個面嗰度呢，就大約係咁樣嘅鬆緊度。然之後呢，就再喺面上邊呢，就放個 cushion 上去嘅。個 cushion 呢，其實就係喺四隻角仲有一個木嘅平面地方嗰度呢，就搽膠水啦。咁其實就嗰個 cushion 嚴格嚟講就唔係靠個膠水固定噶啦。當大家車好咗個椅套套落去，然後打咗釘之後呢，嗰個 cushion 亦都唔會喐嘅。咁所以呢，就嗰啲膠水純粹係作一個基本嘅固定，咁就唔使大家好緊張、好嚴謹地話要搽到好靚好成啊。咁就算你去買一啲現成家具啦，咁佢嘅膠水都唔係成幅搽晒嘅，純粹都係飲一飲、掂一掂啊，令到嗰個軟墊唔會走位就 OK 㗎啦。跟住呢，就係縫製個椅套啦。咁縫製個椅套我絕對係一個門外漢，咁所以我就唔敢話即係教大家點樣去做啦。咁我喺度諗啦，點樣將一塊布去整一個立體嘅形狀出嚟？咁最簡單嘅方法就係將塊布咧就覆上嗰個 cushion 墊嗰度，咁然後睇下點樣接到佢可以有隻角出嚟，咁就然之後去連線嘅。咁開頭咧真係我就比較老土少少啦，就揾針線就畫條直線，咁一針一針咁樣連上去，就連咗呢一個椅套個面出嚟。咁其實只不過係四隻直角，但係咧就真係極之花時間啊！即係搞咗成個幾兩個鐘頭，咁我先至縫好呢四隻角。咁因此咧就呢個真係絕對唔係一個推介嘅方法嚟嘅。咁點解我要用呢個方法咧？冇辦法啦，因為我就冇衣車喺手。咁但係有時間去做喎，咁唯有就係行路上廣州啦，真係慢慢一針一針咁樣去縫出嚟咯。喺預過布嘅時候呢，我都有意識地縮細佢啊。個意思即係呢，即係譬如個凳面係10cm 嘅話呢，咁我畫線呢就係預9.5cm 嘅。咁務求就係令佢 fit 啲啦。咁但係當做好出嚟嘅時候呢，發覺其實我預細咗0.5cm 其實都唔夠啊，大膽啲預細1cm 咧先至係最好嘅。咁因此搞到我後期咧就要諗啲計仔咧，就去補救翻啦。咁呢個咧就再後少少再同大家講啦。咁其實整好咗個椅套之外咧，凹咗落去咧就係打釘，將個椅套咧就釘落塊木板嗰度，咁就已經完成咗個凳面嘅製作㗎啦。四件 cushion 墊咧貼落去嘅時候咧，就四條邊其實就唔係咁齊啊。咁變咗咧，我而家就揾個鋸片咧，將佢鋸咗個斜口，就令到佢四邊咧都係個形狀會比較齊整少少咯。咁個椅套咧，我今次就會用衣車去完成啦，因為佢嗰個線咧就更加長啦。咁又要更加保持得直啦，咁相對地嚟講個難度就更高啦。咁其實話人手都可以做到好似機器咁靚嘅，咁當然唔係我呢個層面嘅技術可以完成到啦。因此我就面對現實啦，都係揾個衣車快快脆脆車四條直線，將塊布就車咗做個椅套出嚟。咁就完成咗呢個部分啦。咁大家可以透過鏡頭都可以比較到，即係人手做嘅同埋機車嘅就係真係有啲分別嘅。咁其實衣車呢個部分呢，就我冇好詳細咁去講解個衣車點用啦，因為其實個衣車用法嗰方面呢，都覺得我作為一個門外漢嚟講，我覺得都用衣車都幾複雜嘅，即係又要翹啲線落部機嗰度啦，咁然之後又要睇下嗰個布嘅厚度啦，咁去調校佢嗰個力度啊，或者針線嘅行嘅軌跡啊，各樣等等啦。咁因此即係衣車嗰個使用嘅部分喺呢度我就唔太落墨去講啦。咁話俾大家聽，車呢個椅套呢，就正如之前我車嗰個椅面嘅時候呢，我今次就再將嗰個尺寸再收窄啲嘅。咁所以當我將個套落張梳化嗰個
嗰個凳嘅身嘅時候呢，其實就套得更加辛苦。咁但係始終講到尾，嗰啲軟墊係軟噶嘛，咁你 fit 啲嘅話呢，套落去呢就更加好睇，更加靚。咁就唔需要話好似我個凳面咁樣，我要攝啲棉落去，咁然後後續我仲要再做一啲功夫去救翻我嘅少少嘅錯誤嘅。咁啊，繼續講落去嘅時候就同大家再講啦。個套着咗上身之後呢，咁個邊位我接一接佢就會打釘噶啦。咁其實如果你話用衣車叻嘅朋友呢，呢條邊都可以車一車佢，咁然之後先釘上去。咁但係既然我用得唔叻啦，咁我無謂就再增加自己嘅難度啦，我就直接打釘，接一接佢，直接打釘打落去啦。咁其實拉呢一幅布嘅時候，大家都要留意下啦，因為下低其實並唔固定嘅。咁如果你話你呢度出力拉到行晒咁樣先打釘嘅話呢，因為佢係條指紋嚟嘅。咁當你拉得太行嘅時候呢，其實佢有機會呢就變晒形，咁啲線呢就其實唔係好靚啊。咁所以輕輕接完之後呢，輕輕拉緊，咁就已經可以打釘打落去噶啦。然後呢，打嘅時候亦都要留意翻嗰個布嘅條紋到底順唔順啦。如果唔順嘅話呢，亦都要放到佢順晒，咁你先打落去，咁就會比較好睇啲啦。個角位啲布咧通常都會比較多啊，咁然後咧成嚿咁樣咧就，如果直接就咁釘埋佢咧，咁嗰個角咧趌起咗，將來放咗個椅面上去咧，可能就壓下壓下噶啦。因此嗰個角位嗰啲布咧就要剪緊一啲啦，令到佢咧就釘落去嘅時候同側邊左右咧都差唔多，相對地嚟講係比較平坦啲嘅，咁啊令到嗰個座椅面放上去嘅時候咧就唔會出現高低起伏。另外咧就反轉個底啦，之前其實咧就開料嘅時候，亦都預咗個布會多啲啦，咁令到佢可以覆埋落去個底嗰度。雖然話個底咧就唔會見光啦，咁但係為咗令到成張腳凳咧嗰個感覺都比較係一體少少啦，咁所以我特登預多少少布料咧就覆埋個底，咁啊然之後直接釘埋上去，咁令到佢咧就望落去會再靚少少啦。接住落嚟咧就係安裝4隻椅腳啦，咁4隻椅腳應該係喺你未開工之前就已經準備好噶啦。如果你話你冇準備嘅話，咁你到底你點樣可以做張腳凳出嚟呢？因為如果你冇預4隻腳嘅長度落去，而家先至去諗嘅話呢，咁你一裝落去肯定嗰張腳凳就會太高噶啦。因此咧，呢4隻腳係我喺未開工之前就已經揾咗翻嚟，咁亦都係只不過喺呢個時刻咧就安裝埋上去嘅啫。咁當然你話喂，你嗰隻腳如果矮咗嘅，咁你可以買隻款式係高啲啦。咁但係肯定就冇咁好睇噶啦。咁但係你話唔要腳得唔得呢？都得嘅。其實有啲朋友可能就買4塊嗰啲防滑貼呢，就直接貼落個底嗰度，其實都 OK 嘅。只不過呢，就比較容易攝啲垃圾喺度啦。咁啊，所以如果有隻腳呢，就會比較好少少嘅。跟住呢，我就會喺張腳凳嘅椅面上邊呢裝4粒布鈕啦。其實呢4粒布鈕本來就係我嚟做裝飾嘅作用啦。咁但係因為我頭先同大家都講過啦，我個椅面嘅布有少少鬆鬆地啊，咁呢4粒鈕嘅作用呢，就變成為將幅布呢就再拉行少少，再扯盡少少嘅。咁其實呢4粒鈕嘅作用呢，就我覺得就好似畫龍點睛咁樣啦。本身張梳化椅面都比較悶啲啊，咁加咗呢4粒鈕落去呢，就起碼有同我張梳化有翻少少嘅個造型有翻少少相近啦。咁又可以拉行少少塊布啦。咁麻煩嘅地方就係要喺塊布上邊呢，將呢粒鈕穿過去呢，我覺得都遇到少少困難嘅。咁我用嘅方法呢，就肯定唔係業界會常用嘅，因為我就揾咗電線中間嗰啲銅線去綁呢4粒鈕啊。咁呢個方法呢，唔正統啦，咁所以我就冇辦法保證話到底佢可以用到幾耐啊。咁但係我就喺度諗，如果我用一般嘅線要連過去呢，我有冇一支咁長嘅針，長到我可以篤穿呢個箍筍嘅厚度？咁如果我既然冇支咁長嘅針嘅時候呢，銅線佢就夠硬啦，佢就可以篤穿過去啦。咁既然如果篤咗銅線，又再換翻做普通嘅棉線嘅話咁麻煩，咁我不如直接用銅線啦。咁但係都係講嗰句啦，呢個唔係
係一個正統嘅方法啦。咁到底佢耐唔耐用呢？就真係我可能或者有機會，可能喺幾年後呢張凳仲喺度嘅時候，可以喺留言嗰度再同大家講一講嘅。咁喺個底嗰度呢，我就用一啲金屬嘅戒指嚟作為一個固定啦。咁有個問題又出咗嚟啦，就係當個椅面坐落去嘅時候呢，嗰個釘呢面嗰粒布紐呢，其實就有少少突咗出嚟啊。咁因為同個戒指係唔同布啦，坐落去嘅時候呢，就好似有啲奇怪，咁變咗我就要再諗個計，就係我喺個底嗰度呢，又再加多塊膠板，愛嚟作為一個固定嘅裝置啦。咁令到你坐落去嘅時候呢，佢就連嗰粒紐都會拉埋落去，咁變咗就唔會話好奇怪地粒紐點解好似零零舍舍趌咗出嚟咁樣啦。最後一步呢，就係俾埋個底框佢啦。咁呢個底框嘅作用呢，就係當你個椅面放上張凳嘅時候呢，就有個框管住啦。咁我原本諗住就呢個係一個最後嘅步驟噶啦。咁但係只要你個用家係用得夠粗嘅話呢，咁其實如果你個椅面就咁放喺度呢，有機會係會走咗位嘅。咁冇辦法之下呢，就唯有再加多一步呢，我就會喺嗰個腳凳嘅內籠裏邊呢，就裝多兩個磁石啦。咁如果兩個磁石個效果唔好，我咪裝4個咯。咁都係目的就係將嗰個椅面呢就攝緊佢，令到佢唔會話輕輕掂一掂、抖一抖呢，就成張飛咗出嚟。咁整完之後呢，成套腳凳同個梳化嘅配色，我覺得都相近啦。咁而且又增加咗一啲新鮮感啦。咁喺功能上，佢可以晾腳啦，咁令到你坐起上嚟，又有多一個使用嘅方式啦。咁相對你嚟講，我諗呢一套梳化連腳凳呢，又可以俾我玩多3、5、7年啦。咁總好過就掉咗佢啦，又去買個套新㗎啦。咁所以只要你花少少時間呢，其實任何人都可以自己喺屋企做少少 DIY 木工咁嘅東西嘅。咁今次嘅分享呢，就到呢度啦，我哋遲啲再見啦，拜拜。